我是 Winky， 今天会化一个配合眼镜的优雅妆容。首先底妆方面我们偏向比较透薄，尤其是鼻翼位的方面尽量是比较少的遮瑕膏或者粉底。至于眉毛方面配合头发的颜色就不要过分深色的眉色，就会偏向自然啲会比较好嘅。咁至于眼影方面咧，我哋设计比较鲜色嘅 eye shadow， 咁所以我哋会选择翻比较自然嘅色系，例如比较 earth tone 嘅颜色。而眼线方面咧，咁我哋可以选择一啲比较画翻幼少少嘅眼线，又或者可以利用 eye shadow 去做一个粉状嘅眼线，睇起嚟都会比较相对自然啲嘅。至於 mascara 方面咧，喺邊向比較自然啲，就唔好搽到似娃娃嘅大眼嘅 mascara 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頂到你嘅眼鏡片噶啦。胭脂方面咧，我哋可以偏向翻修飾翻個輪廓嘅比較清淡自然嘅胭脂色系。唇妝方面咧，我哋可以選擇比較鮮色嘅唇膏顏色，喺網絡咧成個妝容咧比較精神啲。